7月14啊，冇話我唔當獻俾你，係咪？滿滿啊一煲含檸檬炆鴨，係嘛？你如果唔點讚唔關注，我含檸檬我實唔會提供俾你。啲仔，今日真係同你講做鴨，聽日就7月14啦，後日就係中元節啦，係咪？好多地方7月14佢唔通雞嘅。通鴨嘅，亦都係成鴨嘅，所以咧，我亦都藉住呢個機會咧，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哋店跟住要做嘅一個新菜，亦都係我以前做得好好嘅一個招牌菜，就係叫做含檸檬炆鴨。嗱，咁你睇下，一定咧，首先咧，你要揾隻青頭鴨啦，青頭鴨一定要夠老濕啦。係啊。嗱，咁啊，呢個就係檸檬啦，含檸檬啦，呢啲係自己醃自己曬嘅。一定要夠深年嗰種年份啦，如果你未夠深年嘅年份咧，嗰啲檸檬啊係唔夠香，亦都帶少少澀，帶少少苦味嘅。檸檬一定要醃夠時間，知唔知啊？咁咧，我哋係用一個最簡單，乜都唔使好傳統，亦都係原汁原味嘅做法，好唔好？好，咁首先我哋將個鴨處理咗佢先，碎咗佢先嚇。好嘅。嗱，通常咧，我哋鴨咧都唔要嘅呢度嘅地方啊，因為啲頸呢度我哋嫌佢脂肪多，通常呢啲地方就係最多毛嘅時候。我哋今日講佢都爭啲都偷到嘅，掉咗佢，頭都掉埋佢喎。7月14啊，咁我哋鄉下都幾好嘅，幾隆重嘅，而且我細個嘅時候咧。我亦都好中意7月14嘅，我唔知道你哋，我唔係為咗過節而中意佢啊。因為7月14來臨，就證明我哋嘅農忙已經忙完啦，接住落嚟就唔需要我哋做乜嘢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好多耕田嘅人都知道啦，秋分之後，白露之前，係咪就要將番薯種咗佢噶嘛？番薯種完就係過7月14嘅時候，一過完7月14就嚟中秋節啦。中秋節過完就過年啦，所以我對7月14我係好中意嘅。大放咁啊！好，啲鴨啊，斬好啦，就要處理呢個檸檬啦。檸檬一定要將入邊嗰啲核搣走佢，要將呢啲核唔要，因為呢啲核係苦嘅。你如果呢個核唔攞走佢，你等陣炆出嚟啊，帶苦味嘅。一隻鴨2隻檸檬 ，OK， 乜味都唔使啦，已經係好夠味噶啦。搣好咗之後咧，就要剁碎佢。因為剁碎咗之後咧，喺度去炆嘅時候啊，你更加均勻啊。如果一嚿一嚿咧，你就唔會形成到佢食嘅時候，每一嚿肉都有黐到有啲檸檬到嗰度，所以一定要剁碎佢啲含檸檬。好，檸檬整好，鴨整好，啲鴨咧就要放啲底味落去。呢個係鹽，呢個係糖，生抽。生炆嘢，所有必須都要係俾啲底味落去醃佢，醃一醃佢生煎生炆先靚嘅，俾啲生粉落去。好，薑、片糖、檸檬、汁翻㗎，話明係生炆，一衰就係生煎。我見到啊，其實我都係生炒嘅，我都係攞嚟炒嘅，我都唔係攞嚟煎。冇煎得佢咁犀利嚇，我都係攞嚟炒嘅啫，我都唔煎佢。咁樣就差唔多啦。呢啲嘢咧亦都唔要呢啲油。好。女鑊係乜嘢啊？先靚，做人要夠薑，做鴨一樣要夠薑。同樣嘅道理啊，薑一定要夠薑，爆香佢。放啲8+1落去，呢個可以放落去。
俾少少蠔油就得噶啦，乜都唔使俾啊！嗰啲檸檬教晒味噶啦，明白嗎？乜都冇俾啊！慢慢俾佢喺度清炆啦嚇，就乜都冇俾啦，就俾佢清炆，盡量啊將嗰啲檸檬嗰啲香味啊調晒出嚟。咁你一定要俾嚿紅片同仔落啊！喺度收汁，一樣係要炆佢10幾20分鐘。而家有啲老啊，真係。A few moments later. 20分鐘之後睇得唔得啊？我食就食得到啊，唔知你啲老人家食唔食得到啊？因為我食嘢要有啲嚼頭嘅，太腍唔好食嘅。我食有啲要有嚼頭。你睇下佢清炆啊，原汁原味炆出嚟，又冇咩色都冇。嗰啲檸檬嘅香味啊，好濃郁嘅。等陣你食，我留少少汁攞嚟撈飯。你睇到之後啊，7月14買隻鴨翻嚟，冇檸檬過嚟問我攞檸檬炆鴨試試。嗱，7月14啊，冇話我唔當歉俾你，係咪？滿啊一煲含檸檬炆鴨，係嘛？你如果唔點讚唔關注，我含檸檬我實唔會提供俾你。呢個鴨啊，絕對係可以食3碗飯，唔係我講嘅啊，亦都係好有特別啊。